Hello， 歡迎嚟到 KidsCam 玩遊戲，按讚、訂閱同埋追蹤。OK。視覺記憶咧就係我哋見完一樣嘢之後，我哋會記得佢哋嘅特徵。例如見到71，我哋就會知道係便利店嚟嘅。而視動協調性咧，就係我哋視覺睇完之後，我哋會做出嘅反應，就好似我哋寫字啦、畫畫啦，同埋做運動嘅時候一啲動作反應。我哋今日玩呢個波同埋杯就可以㗎啦。吸住佢，係啦。首先我哋介紹下遊戲玩法先。我哋要準備藍波同埋紅波各5個嘅。當見到個波喺個斜頭度碌落嚟嘅時候，就用膠杯吸住佢，擺喺左邊或者右邊，可以完成到嘅就贏㗎啦。準備好未？藍色呢邊，紅色呢邊。1、2、3，開始。今次我哋要難度加大，藍色、紅色喺呢邊，綠色、黃色喺呢一邊。準備好未？ OK。1、2、3，開始。當我哋玩嘅時候咧，我哋眼睛就要記住個波到底應該係左邊定係右邊。然後咧，見到個波碌落嘅時候，手就要將佢擺喺啱嘅位置度。呢個就係視覺記憶同埋視動協調性嘅運用啦。今日時間差唔多啦，鍾意我哋嘅影片嘅就幫手 share 啦。KidsCam 玩遊戲，下次見，拜拜。